我初做律師嗰陣，有一次陪我帶出去飲酒，佢問我要咩嘢，我話要 whisky 加可樂，佢好睇我唔起咁話，呢啲係細路仔飲法，男人梗係要 try 啦。要唔要加啲乜嘢？唔使啦。其實飲 whisky 都個人口味嘅。日本人中意加蘇打，中國人中意加綠茶，但其實加水加冰，甚至係淨飲，只要你追求你自己中意嘅，永遠都唔會錯。知唔知當時我點同個客講啊？我話咁就要跟你學下嘢啦。跟手我就叫杯 whisky neat， 跟住我就做成咗嗰年最大單嘅生意。之後佢仲介紹同佢飲酒嗰班朋友俾我認識，我第一個100萬就係咁樣賺翻嚟。退咗佢，冇可能。要同人打好關係，一啲都唔容易。你唔好以為我同個客飲1兩杯咁就搞掂。只不過如果我唔咁做嘅話，我就連開始嘅機會都冇。莫生上嚟同我講，佢話佢嘅朋友俾非禮佢嗰個衰人嘅律師恐嚇，而嗰個律師就係你。我只係覺得證人口供我唔清楚，我咪再問清楚咯，就係咁多。你咁樣係騷擾證人啊！我係維護我 client 嘅利益啫。莫生係我哋律師樓最重要嘅客人之一，你只可以喺律師樓呼風喚雨，有一半嘅原因係因為佢係你嘅 client。你同我都得罪唔起㗎，你明唔明啊？我明，但我更加明白，當初我做律師就係唔想啲無辜人俾人哋冤枉。咁多年嚟，我喺度做嘅所有嘢，雖然唔講得上幾咁清高、幾咁正義，但係最起碼每一單經我手嘅 case，冇一個係俾人哋冤枉入獄。講得好好，我批言。如果今次嗰個唔係你細佬，你要講得咁口響，恐怕你比我仲更加現實啊！講得啱，可能個天仔嗰個係我細佬，佢要我記得我曾經講過嘅嘢。我唔知道將來可以去到邊，但我肯定話俾你聽，我一定會係個好律師，我絕對唔會做嗰個害到阿爸好慘嘅無能律師咁樣。連個天你都搬埋出嚟啊！幾廿歲人㗎啦，而家先嚟講天意，你會唔會勾啲啊？我批言，我警告你。如果你一意孤行，損害到律師樓嘅利益，咁我冇辦法，我唯有召開會議，踢你出律師樓。你諗清楚，你而家孭緊單投訴，仲俾律師公會查緊嘅，行到出去，有律師樓會請你咩？咁你記得同我餞行喎。唔好意思啊，嘥咗你走。係咧，點解你約我嚟呢度嘅？唔係你想去邊度啊？冇所謂，咁你想去邊咪去邊咯。既然係咁喺呢度，咪冇所謂咯。好遠，好遠。遠喺嗰度。阿宏係唔想做律師，我知啊。我知你知啊，我知你放唔低，我知你放唔低擔心佢。放得低咩？如果放得低，就唔會同阿黃 Sir 反面都接單 case 嘅。阿宏細個嗰陣時，我有諗過養隻狗陪下佢，但係你就話唔好，驚隻狗會整親佢。其實只要佢哋玩嘅時候，我哋留意啲睇住就得㗎啦。咁咪好辛苦。係㗎，嗱，你擔心佢，但又要唔管佢；你驚佢跌親，但係又要佢自己去學行，係好辛苦。但係辛苦之後，可能會有驚喜咧。係只好講，千祈唔好咧，淨係有驚無喜就得啦。
驚喜嘛？佢已經喺度學緊行啦。單官司完咗之後，放低啲啦，俾佢都輕鬆啲，俾你自己都輕鬆啲。有時太過實際，係會令人唔想，就好似你講咁樣。睇下點樣先。Hello friend，老律師，黃律師你嚟啦，係咪要行㗎啦？女律師泊緊車啊，我哋等埋佢先。我哋一陣見嗰個方大狀咧，係女律師嘅 uncle 嚟嘅。今次我哋去咧，就係問佢嘅意見，唔代表實俾人告㗎，唔使擔心。我哥話咧，見大狀每分鐘都計錢嘅，咁今日有乘客全唔收錢，俾人告都抵啊！咁抵買一送一，帶埋你去好冇？如果你真係俾人告，我都會一樣。你唔係一個人㗎。你而家衰你媽！前日推尋日，尋日推今日，今日仲還錢？你做緊你，關你咩事，僆仔？你唔使理佢，你要還錢啊嘛！我而家俾翻晒你。你當我乞衣啊？我以為你爭我嗰啲啊！你叫我一筆過還晒俾你，我邊有咁多錢啊？唔係我成間屋今日，我成間屋而家咁樣，唔還錢啊嘛！死咗唔使還啦！還錢！你報警㗎！老婆，你做咩啊？老婆！你放手啊！喂，你做咩啊？你離手啊！哇，哥，冇事嘛？冇事。諗唔到啊！身為一個好律師，你都為身邊嘅女人喐手打人。見義勇為係中國嘅傳統美德，係男人都應該咁做嘅。有句説話唔記得邊個講過咧，一個好男人，一個好律師，你只係可以做到其中一個。嗱，既然冇人受傷，你哋雙方又唔追究嘅話，咁我當冇事噶啦，你哋可以走噶啦。冇嘢啊嘛，走啦喎！我見啦。你知唔知嗰個陳世文係咩人？放數扯皮條姑爺仔，呃女引錢，佢仲坐過3年監啊！你遇到佢就唔好同佢嘈啦，打起上嚟你受傷咁點算？冇事嘅，通常咧喺千鈞一髮之際，女主角咧都會有英雄嚟救美，跟住大團圓結局，好似而家咁咯。咁你就錯啦！通常啲英雄片嘅女主角咧，就好似頭先你咁樣啊，係咁依嗌幾聲製造下氣氛，然後就犧牲噶啦。我知你就講得切嚟噶嘛，況且你係我秉承中國傳統美德、見義勇為嘅好姐夫喎。你喺度搞乜嘢咧？整五槍汁咯，減肥降血壓啊！哦，講血壓啊，咁啱啦，整杯俾我啊！我對住你血壓真係升高咗好多。究竟你知唔知我擔心你啲乜嘢㗎？我知道，你應承咗我家姐話要好好照顧我啊嘛，你有事冇事都咁講噶啦。我一直以為家姐叫你照顧我，但係其實佢係叫我照顧你啊，因為佢知道佢離開咗之後，你剩返一個人，你係撐唔住，所以無論你變成點，我都會一直喺你身邊守護你，一直。唔係咩？你咪成日咁講咩？係啊，我係咁講啊。嗱，唔好扯開話題啊！我哋講翻頭先喺差館，完全係因為你 Hugo 佢單打我。上次我踢爆佢，為咗 Rebecca 打佢姑丈。今次佢知道我為咗你喐手打人，佢就乘機捉住呢個機會嚟單打翻我。乜 Hugo 真係好似你咁講，係為 Rebecca 報仇咩？把口梗係唔認啦，但係 Hugo 應該仲係好中意 Rebecca 嘅，Rebecca 亦都應該感覺到，所以始終都係咁信佢咯。除非係自己最親密、最緊張嘅人，否則一個咁冷靜嘅人，絕對唔會做啲咁衝動嘅。傻下，咁你笑咩咧？好啊，咁得啦。講停啊！咁苦嘅？
你又話五青汁，你全部放晒苦瓜嘅？嚇？你手頭上呢一份就係陳世文即係阿細所有嘅資料，你話會對 Edith 單 case 有幫助，我截俾你睇。咁你而家講得未？你知道啲乜嘢？嚟，自己睇。啲相係我揾人偷影，你不如留意下嗰條頸鏈啦。我有跟幾張相入邊嘅頸鏈買咗2條一模一樣嘅翻嚟。你係懷疑趙珊珊同阿細係情侶關係？趙珊珊一直話我細佬非禮佢，點解佢要講大話？佢就係唔想俾包養佢嘅莫傑知道，當晚佢同另外一個男人喺埋一齊。趙珊珊同警方講，佢當晚同男朋友嗌交，先至會喺串燒店嗰度飲醉酒。嗱，我假設佢講嘅係真嘅，咁醉醒之後，佢自然就會。係啊，唔好嬲我啦。趙珊珊係驚莫傑查問佢嘅行蹤，怕佢同阿細嘅情侶關係曝光，所以佢就講大話，話當晚佢俾人非禮。我哋只要證明趙珊珊當晚係同阿細一齊，咁阿宏就會冇事 ，Edith 亦都會冇事。你司機講晒俾我聽，佢知道你同阿細關係，要挾你，你係送架車俾佢嚟收埋佢咯。點解佢會同你講㗎？總有辦法嘅，就好似你而家咁啊，你會同我講噶嘛，係嘛？阿細佢係我男朋友，我每次去親串燒店，唔係見佢黐埋其他女人度，就係唔見人。我嗰晚同佢嘈咗2句，好唔開心，諗住喺鋪頭等佢翻嚟。點知未等到佢就已經醉咗。你醒翻之後就離開串燒店，再去揾佢啦。我真係好中意佢㗎，我真係好愛佢㗎。只要佢唔好唔要我唔理我嘅話，我乜嘢都得㗎。哇！咁夜邊鬼過啊？喂？吓？唔係啊嘛？條女閃咗？哎呀！阿梁哥，得。放心，我而家即刻出嚟啦，幫你搞掂佢啦。你唔係要出去係嘛？我揾你靚妹仔啊！我嚇㗎，我話條女閃咗啊，而家要我回水啊，我梗係要出去睇下咩環境啦，係嘛？到第2朝我起身都仲未見到佢返，我諗住打俾佢，先發覺莫傑原來 call 咗我成晚，我就知出事啦。尋晚咧，我腸胃炎入咗醫院 ，call 你就唔覆。去咗邊啊？溝仔啊？唔係啊，傑哥，我冇啊。冇？你唔好以為我唔知，我收到風，你最近同條串燒仔行埋，係咪啊？梗係冇啦，傑哥，你信我啦，真係冇啊。係咁，你尋晚去咗邊？你講唔出嘅，我保證你冇好日子過。我琴晚俾人非禮啊！當時我都係迫於無奈，先唯有屈個僆仔嘅啫。我只係見屋企啲杯碟好似少得滯，想買多幾隻啫嘛，都唔急嘅。唔緊要啦，反正啲同學熟佬嘛。Edith， 你趕住去邊啊？我間鋪頭俾人爆價啊！一定係阿細個衰人，我而家就去揾佢晦氣，人渣！喂，我哋好未串啊！你幾時派人嚟整翻煤氣啊？喂，閂咗個掣都姐姐聲咁流啊，唔使交煤氣費嚟㗎！快啲揾人過嚟啦！陳世文，你個人渣！喂！
下碗㗎？冇㗎，咁不如報警啦。哦。咩味啊？哎呀，落煤氣啊！點啊，生唔生到啊？個仔一路都壞壞地，個衰人一路都唔肯整，而家害死我哋啦！快啲報警啦！報警！喂，漏煤氣唔可以用電器㗎。得啊，熄電話，熄電話。哎呀，我已經知道呢份 case 邊個兇手啦。邊個？陳世文。係佢？當晚趙珊珊走醒之後，再去捉揾佢。本應佢收到個叫亮哥打嚟嘅電話，投訴佢介紹條女放飛機。之後佢就去咗見嗰個亮哥，但係呢件事係從來冇同警方講過。我相信佢就係殺何永亮嘅兇手。嗱，有得解決嘅，我幫你揾個第二條女，索過佢嘅，乜都得，好唔好？咁就弊啦！頭先希蓮 WhatsApp 我話 Edith 俾阿細爆間，而家去緊串燒店找負氣。Rebecca 同佢驚出事，都跟埋一齊去啊！即刻打電話阻止佢哋啊！我打過啦，3個電話都唔通，都唔知發生咩事。我而家過緊去啊！我而家即刻趕過嚟。唔該，謝謝。喂，你哋唔入得去㗎，我有真人喺裏邊啊！喂，冇人！先生，你哋做咩事啊？唔該，點喺度？唔該，我有真人喺裏邊啊！我入邊嗰度。叫咗你兩個唔好衝我嚟，仲衝我嚟！波拉啊！我老婆喺入邊啊！希利喺裏邊啊！我點知你老婆喺邊度啊？我點知你希利喺邊度啊？你老婆叫咩名啊？希利又係邊個啊？你老婆啊？希利係黃曉欣啊！老婆佢喺入邊嗰度啊？喺裏邊啊！頭先有3個女人嚟咗，你有冇見過佢哋啊？哦，嗰3個女人係嘛？一早救咗出嚟啦！一早救咗，而家喺救護車檢查緊。你冇事嘛？做咩仲唔係呢個？咁樣好危險㗎！你又唔打得又唔聽電話，你知唔知個阿細？好可能係殺兇手嚟㗎！你以前最多就偷嘢做音啫，你今次上門捉賊，你咪想入醫院？你做嘢唔好咁魯莽，要諗清楚後果。我好擔心你㗎，就好似明知中意一個你唔中意嘅人咁樣，嗰種感覺好辛苦啊！你要為自己諗下，要錫自己，要識保護自己。就算我唔喺你身邊啊，你都要令自己幸福㗎。我喺度講緊你啊，仲笑。飲啲茶先。我知你好攰㗎啦，今晚唔好就喺度瞓啦。我唔放心你一個人啊。好耐都冇呢種感覺，呢張床真係舒服啲、軟熟啲，感覺都唔同啲。雖然都係一張床，但係瞓咗咁多年，瞓慣咗，就好似着鞋咁，新鞋係靚，但係舊鞋始終都舒服啲，
即係舒服到唔想起身。今日搞咗成日，好攰㗎啦，你好好地同我瞓覺啦。真係好攰，好攰啊！一個人喺出邊住真係好攰，食飯一個人，瞓覺一個人，喺屋裏邊淨係對住個電視機講嘢。如果你鍾意，咪隨時返嚟瞓咯。呢一張床係你嘅，自從你走咗之後，我冇俾人掂過張床，執床換床單，全部都我親自自己做晒。你以前從來都唔做呢啲嘢，真係辛苦你。辛苦嗰個係你，我以前以為將所有嘢交晒俾你，呢啲叫信任，其實就係疏忽咗你。係啊，啲床單啊、枕頭袋咧，每個禮拜都要換。張床褥最好就8個禮拜抹下佢，如果唔係啊，就會有嘢咬，唔舒服得。我會好好地抹得乾乾淨淨，等你隨時返過嚟瞓，咁你都瞓得舒舒服服啊嘛。無論阿爺你出邊幾辛苦都好，返到屋企有張舒服嘅床俾佢瞓啊，佢就可以撐落去。我有幾寂寞都好，如果屋企有張舒服嘅床俾我瞓啊，我都可以撐落去，真係好舒服。嫂，瞓醒啦？係啊，尋日好攰，一打落床就瞓着咗。你幾時翻嚟都唔知添。你琴日瞓得咁冧，我特登唔叫醒你嘅。嚟，你應該肚餓啦，食早餐先啦。阿 Lia，攞份早餐出嚟。早晨 ，sorry， 我打幾你電話都唔通。今朝黃 Sir call meeting，佢嗌晒所有 partner 晏晝要翻去開會啊。放心啦，冇事嘅。你等我，我開完會之後翻嚟揾你。我哋律師樓能夠企喺呢行咁耐，靠嘅係對 client 嘅專業。只要佢係我哋嘅 client，無論事情發生大小，我哋都一定有能力幫佢解決。但係你 Hugo， 你有冇做到啊？耀興集團係我哋多年嘅大客，莫生係我哋嘅老朋友。但係你就為咗你細佬單官司，竟然騷擾莫生嘅朋友，搞到佢上嚟投訴你，嚴重影響我哋律師樓嘅聲譽。你咁樣做法啊，知唔知我哋會損失幾多生意啊？莫生你嘅大客，你連自己嘅客都處理得唔好，咁點做 partner 啊 ？Hugo， 你最近唔係得罪啲客，就俾人投訴。莫生嘅事，俾律師公會調查緊你嘅事，都足以證明你唔係一個稱職嘅合夥人。我本來唔想講任何嘢，但有啲嘢唔講唔得。我冇忘記過我專業，我冇忘記作為律師係必須為客人嘅利益着想。我問過自己好多次，如果今次 client 唔係我細佬，我會唔會咁做？最後我終於決定，我會。我知道咁講你哋可能唔會信，但係冇所謂啦，因為我相信我哋初初踏入呢一行，或多或少就想幫助無辜。只係時間耐咗，我哋漸漸忘記咗呢一點啫。只不過今次我又再記得翻。你咪喺度講埋晒啲假道理啦！有錢嘅唔一定係衰人，弱者亦都唔一定係無辜嘅。根據我哋同合夥人所訂明嘅協議，只要過半數嘅合夥人同意，我哋就可以將任何嘅合夥人驅逐出合夥之內。我而家動議驅逐毛柏賢出黃傲晴律師樓合夥之內，你哋點睇？既然大家都冇咩想講嘅，不如我哋投票啦。
贊成嘅請舉手。你哋做乜嘢啊 ？Hugo 做嘅嘢損害緊我哋利益㗎。媽田，我都重視聲譽。既然 Hugo 嘅細佬係我哋律師樓嘅 client， 咁啊，正如你頭先所講，無論發生大小事情，我哋都有能力幫佢解決問題。但佢只係個細路，莫生。媽田，嗱，你哋大家都知道，我不嬲都咁現實嘅。但係講到尾，我哋都係專業嘅律師，絕對唔可以因為生意嘅大細而將啲 client 分大小。如果咁恨錢嘅話，我不如去炒樓炒股票好過啦。Peter， 你應該知道我咁做係為咗律師樓着想。你嘅爹哋即係我師父，佢曾經同我講過，佢連我揀做律師都唔揀做大狀，因為做律師揾得錢多。但係佢同時亦都提醒我，無論揾幾多錢都好，唔好唔記得自己係一個律師。Martin， 你頭先講嘅嘢有冇一樣係為 Hugo 個 client 去設想嘅？好啦，係咁，反對嘅請舉手。唔使望啦，今次我冇幫你。點解你個個都唔同意王 Sir？冇乜點解，可能因為你頭先講嗰番説話，又或者係我哋個個都仲記得我哋係個律師。其實王 Sir 佢冇錯，佢只不過係為律師樓着想。不過有時太實際，又真係令人有啲唔想，好似佢講咁樣。有時太過實際，係會令人唔想，就好似你講咁樣。點啊？有冇事啊？我會有咩事？你咁答啫，冇事啦。你咁得閒擔心我，擔心你自己仲好啦。KT Young 個 file 佢仲未俾我。我即刻去搞。啊，不過擔心你嘅唔止係我。誒，你嚟咗啊？我咪叫你屋企等咯。我話開完會之後翻嚟揾你嘛。你以前叫我等，我就等。而家我終於清楚，其實我唔應該只喺度等。要行就一齊行。警方已經拉咗阿細啦，佢哋都承認係一時錯手推咗何勇兩落樓梯。而家你冇事啦。李律師、黃律師，多得你哋咁辛苦嚟幫我。好彩而家冇事啦，我而家成個人鬆晒啊！我哋辛苦咧就有錢收嘅，但係佢就真係辛苦啦，自己俾人告緊啊，仲要擔心埋你喎。今次你咧真係要多謝你阿哥，傳教佢揾到證據證明你係清白嘅。多得阿哥趙珊珊先肯同警方講出真相。你哋都辛苦啦，俾人嚇咗咁耐。誒，翻去好好休息下。咁我哋走先啦。好啦，多謝你哋。好，再見。多謝你。拜拜。拜拜拜拜。拜拜。啊，總算大功告成啦！唉，今次辛苦咗咁耐，真係要好好獎勵下自己。你辛苦係有錢賺㗎，仲獎咩嚟啊？乘機揾個藉口食一餐啫啩？我一個人自己揾自己使啊，我都唔氹下自己開心啊，邊個氹我啊？咁你一個人住，連揸杯五青汁都難飲到死嘅，又的確係好可憐嘅。點解我聽落咧，你似喺度諷刺我多過似同情我嘅？仲有啊，平時呢個時候啊，你一定攞個咩有婦之夫嚟擔打我。點解呢排咁少聽到嘅？你有鬼咁多男朋友咩？我唔一定要講佢嘅喎。你咪話要獎勵㗎，咁我獎勵下你啦。又想送咩優惠券俾我啊？一係唔送，一送就送優惠券，咁冇誠意。呢樣最啱你用嘅喎。男人咁講都好順嘅。如果係想氹我嘅話，就算送架坦克俾我，都會話係最啱我，襯到我最靚㗎啦。男人咁講你都好信嘅，佢要氹你開心，就算送架坦克俾你啊，佢都話最啱你，襯得你最靚㗎啦。做咩啊？俾我講中咗以笑遮醜啊！如
果係有誠意嘅話，咪送架坦克俾我咯。你真係要執咗間鋪啊？之前捱得咁辛苦，撐過咗，點解唔撐埋落去啊？我諗過㗎啦，為咗間鋪，我偷用師傅個名，爭我成身債，仲搞到要走咗去做援交，撐成咁，都係時候要放棄啦。放棄？師傅成日話我自以為是，學師3年就想畢業，5年就想出名。佢話我太過自以為是，淨係識得話人哋諗嘅嘢唔好，淨係想人哋 buy 我嘅設計。其實而家諗翻，佢都冇講錯啊！我未學滿師就夾硬開鋪，先會搞成而家咁。我已經同師傅講好咗㗎啦，我會翻去佢度做，一邊學師一邊還債。等到我真正滿師之後咧，我就會重新嚟過，開嗰間仲大仲有 taste 嘅鋪頭。我真係好羨慕你啊！咁清楚自己想做乜，無論係之前捱得好辛苦啦，抑或係而家要放棄，你都係向住自己想做嘅方向去做。喂，問你一個問題啊！你知唔知點解你會中意我咧？你中意我，可能就係因為我同你唔同。你一路都羨慕我想做乜就做乜，知道自己想要嘅嘢，而呢啲咧係你做唔到嘅。所以你想好似我咁，其實你係中意一個做到你做唔到嘅我。以後我會好忙㗎啦，又要學師又要還債。你又就嚟讀大學啦，我諗以後我哋越嚟越少機會可以見面咯。唔好唔開心喎，希望下一次見面我哋都可以有啲唔同。話唔定幾年之後咧，我哋都可以做到自己想做嘅嘢，係咪？發生咩事？你知 Kenny 一直都想退休㗎啦，所以佢咪買晒啲股份俾 Rowena 咯。而家 Rowena 係呢間 firm 嘅大股東嚟㗎啦，一朝天子一朝臣，往常都係時候要養老。雖然早知道呢個可能性，我只係冇諗到變得咁快啫。王 Sir 走啦 Rowena 恨咗咁多年，終於俾你恨到呢個位啦。不過我唔知應該戥你高興啊，因為要擔心你好。哦，點解？辛苦咗咁多年先坐到呢個位，當然我應該戥你開心嘅。但你以為我會咁容易認輸咩？遲啲我再翻嚟就要擔心你坐呢位坐得唔耐。咁我真係要多謝你，多謝你一直以嚟咁擔心我，壓住我，等我咁有鬥心，係都要坐呢個位。不過你放心，為咗唔辜負你嘅擔心，我一定會好好坐穩呢個位。希望第日再見。大家咁話。可惜啦，當年你同 Rowena 差唔多時候入嚟，本來以為可以拉我落嚟嘅人會係你，點知你俾人爬咗頭。Sorry 啊，拎你啲眼鏡添。係咧，有咩我可以幫到手啊？當補償。如果我開過另外一間 firm，你可唔可以過嚟幫我？我令你啲眼鏡喎，仲嚟？我唔會睇錯人嘅，錯嗰個係你，所以我俾個機會你，以後你考。Thank you。點啊？
覺得我呢個新 office 睇得下話？舊瓶新酒換嚟換去，先發覺原來都係間 office。你嚟掃我興嘅，不過我今日心情好，你講乜都得。頭先唔係，而家先係我嘅辭職信。我一上場你就辭職，你究竟真係好唔滿意我，定係你想跟往常？唔關你事，係我年紀大，我好攰啦，我想唞下啫。聽講我係同你差唔多時候出生嘅喎，你咁講即係間接話我都年紀大啫。咁樣比起你呢封辭職信更加打擊大喎。咁咪啱咯！而家少個人掃你興，你應該開心先係㗎。你冇聽過咩？當你要上位嘅時候，就要將俾你本事嘅人踢開；但係當你上到位嘅時候，就要將俾你本事嘅人留低。如果唔係，邊個幫我做嘢？邊個幫我揾錢啊？你曾經講過㗎，你比我更似以前嘅我，咁即係我已經再冇利用價值咯。我都記得你曾經講過，當我下一次再收買你嘅時候，你會考慮。你而家係咪應該係時候考慮呢？睇嚟真係唔可以隨便應承女人任何嘢。其實係咁嘅，上次陳永祖醉酒撞車嗰單嘢，我已經同律師公會講咗，係我教佢事後飲酒避過酒精測試，我將會放一段好長嘅假，佢重金留我。律師公會嘅嘢，大家心中有數啦，最多咪停下牌罰下錢。呢封辭職信我當冇收過，你記住啊！你應承過我，你會考慮嘅，唔好反悔，我等你。得。OK， 唔該晒 Cherry。哇，圍村非法斬樹呢啲 case 啱我 ，thank you。邱約儀最真㗎啦！喂 Justin， 你揾到專家證人未啊？嗰啲教授好難揾㗎，我試下。Damon 啊，司徒生佢有帶佢嗰隻50 kg 嘅諾威拿上嚟啦，你一定要幫我睇住佢啊！快啲啦！係啊！謝生，你下次上庭真係唔好影相啊！我知你係藝術家嘛，但法庭真係唔係你個家。即使身影背對，安心進睡，愛下去，冷靜就似冰水，腦海盡是誰，願枕邊有是誰，無憑沒證可判罪。做乜咁好使請我嚟呢度食嘢？我話過要獎勵你㗎嘛。送就送架坦克俾我，我好似係咁講嘅喎。喺澳洲嘅布里斯班有間坦克酒吧餐廳，呢度係佢分店啊！有人就話成年都冇放過假，長洲都冇去過，而家可以去澳洲度玩下，順便試下嗰間坦克餐廳啦。哇！做乜咁大手筆啊？仲話咪想追我？女仔嚟㗎，矜持啲啦，跟住冇人中意你，剩翻我照顧你咋。到啦，唔該，正啊！點解你每次食嘢都可以咁滋味？你冇聽過咩？攰係酸嘅，孤獨係苦嘅，痛苦係辣嘅，傷心係鹹嘅。只要你將呢幾樣嘢調教一下，然後食晒落肚。咁你就會食出豐富嘅味道出嚟。人生都係咁嘅啫嘛。邊個講㗎？我咯。喂，你做乜食我啲嘢啊？你呢個表情用咩嚟調味好咧？誒，唔該，幫我落個糖煎和牛啦，法式鵝肝、黑松露燉飯、西班牙伊利。得，唔好意思啊，佢同你開玩笑嘅啫。頭先嗰啲 cancel 咗佢啊。唔該。小姐啊，頭先你叫嗰啲嘢分分鐘貴過張機票㗎。你咪當買多張機票陪我去咯。哇，咁啊！埋伏前奏，背向初心的變奏，離愛是個奢侈的引誘，時日秒秒像小偷，誠意有沒有，誠實有沒有，修補錯漏猜不透，每句心底的歉疚，難再有。攰係酸嘅，孤獨係苦嘅，痛苦係辣嘅，傷心係鹹嘅，咁乜嘢先至係甜㗎？當你望住你中意嘅人嘅時候，就係甜嘅；當你同你中意嘅人手拖手嘅時候，就係甜嘅。
能夠俾人羨慕就係甜嘅。咦？我哋西畫張畫你以為我畫得差過佢咩？啊，係喎，差啲唔記得咗，你係素描高手嚟喎。咁你就同我好好記住佢，因為我亦都會好好咁記住你Zoe。Hello， 小姐，同你玩個啤牌魔術先。但係咧呢度冇啤牌喎，但係咧一哼一哼咧，冇咁快就有張啤牌啦。能夠有值得令人回味嘅往事，就係甜嘅。當年你叫我喺度等你嘅時候，一樣係有個魔術師喺度玩緊魔術。你話轉頭就會翻嚟揾我嗰次。放心啊，以後我唔會再要你等我，去到邊我都捉實你嘅手，有9成捉咁實，唔會再俾你離開我。人生中所有嘅驚喜都係甜嘅。好難得見到佢笑得咁甜，不如我哋影翻張全家福咯。都好嘅，你唔甩底嘅話，咁我約時間㗎啦。梗係好啦。已經失守你的宇宙，我毫無自信心躲